先嚟睇咁樣啦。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屋苑，叫做龍基綠洲花園。咁因為前面咧就係益田假日嘅一個酒吧街，咁再行上去少少就係益田假日嘅一個購物商場。呢度仲有一間細細地嘅房。咁我哋睇到啦，呢啲櫃咧全部都係安排好晒嘅。三房，我哋睇下佢嘅三房到底有幾緊湊咧？咁我哋睇到呢一度啦，咁佢呢個咧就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咁下面咧，我哋睇翻呢間主人房。呢間主人房咧，俾我嘅感覺咧就 OK 嘅，都夠大嘅。你睇翻下，佢呢度咧係放咗一張1.8米嘅床。Hello， 大家好，阿 Ben 阿 Ben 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大亞灣嘅比較中心嘅一個地方，介紹一套二手筍盤俾大家。有幾筍咧？咁又有幾中心咧？不妨就先嚟睇咁樣啦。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屋苑，叫做龍基綠洲花園。咁呢個花園咧就有10棟住宅，你話大唔大，話細都唔算話太細，係嘛？關鍵佢係一個位置實在太靚啦。咁喺我身後呢個位置咧，佢係屬於翡翠山裏面華美達酒店嘅一個別墅套房嚟嘅。咁嗰邊咧就係嗰個別墅啦，即係翡翠山嘅別墅啦。咁然後我哋慢慢行過嚟呢度，依家睇大家可以睇到啦，就係華美達酒店呢個天鵝湖咁我哋可以睇到有啲天鵝喺度游水嬉戲咁樣啦。然後之前有同大家介紹過嘅，就喺我哋呢邊就係翡翠山嘅公寓。呢個翡翠山嘅公寓咧咁之前有同大家介紹過啦，個價係點樣個面積係點樣啦。咁喺呢個位置，咁大家見到咁樣嘅一個環境，就知道有幾中心啦，係嘛？咁因為前面咧就係益田假日嘅一個酒吧街，咁再行上去少少就係益田假日嘅一個購物商場仲有天虹超市，係嘛？咁你話喺嗰個小區落到樓行到過去需要幾遠嘅時間呢？咁自己心中有數啦。行落嚟大概行個10分鐘，慢慢行過去綽綽有餘，係嘛？咁今日介紹嘅呢個單位係78個方，做到嘅係3房1廁嘅一個戶型。咁3房雖然係話比較緊湊少少啦，咁俾我感覺嚟講都屬於係一個安樂窩啦，係嘛？而且佢仲係大好裝修，基本上嚟講嘅話，有啲家具換一換俾佢嘅話，咁我哋就即可以搬入去住噶啦。咁呢個單位78個方賣幾錢呢？
468000，咩概念呢？468000喺益田假日呢個中心位置旁邊買到一個3房單位，單價只不過係6000蚊一個方。哇！好多人講都唔敢信啦。而且呢個樓盤呢，佢嘅一個建築時間呢，都會係比較新淨嘅，大概好似係17年定係16年交嘅樓嚟嘅。比返我哋嗰邊嗰啲就新淨得好多啦。而且裏面呢管理同埋嗰個質量啱啱睇咗下呢，都係非常之 OK 嘅。所以話呢個筍盤大家真係不容錯過啦。咁到底內籠係會點樣呢？好啦，事不宜遲，上去。好啦，依家我哋上到嚟咁呢，因為佢本身呢個係之前最早期係無批交付嘅，咁業主買翻嚟之後呢，重新係要自己裝修噶嘛，就做咗雙重嘅一個防盜門啦。你睇下外面嘅有一個雙重門，咁裡面呢仲有一個實木嘅木門，呢個都係鋼材嘅咁佢就係分咗兩扇門嘅，裏外兩扇。OK， 入嚟。咁我哋呢個單位係78個方啦，都屬於係一個比較溫馨即係比較溫馨緊湊型嘅一個小3房嘅單位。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飯廳呢個位置呢，咁呢度就做咗一排嘅一個餐邊櫃啦，咁呢度呢，我哋就放咗一張依家目前係睇嘅係4人位嘅一張台啦。咁呢張台呢，亦都係可以伸縮拉開放大佢嘅咁我哋再入嚟睇下我哋呢個廚房先。呢個廚房呢，你睇下我哋業主雖然係住咗有一段時間啦，咁我哋睇到有呢個消毒碗櫃。咁呢個消毒碗櫃呢，就比較壓定啦。講真嗰句，咁到時睇過大家唔需要嘅話，可以將佢掉出去嘅OK， 呢啲嘢全部吊櫃全部都係 OK 嘅，冇壞冇咩嘅。全部都係冇壞到嘅。咁呢個老闆牌嘅抽油煙機。咁呢度仲有一個萬家樂嘅熱水器咁天然氣通到呢個位置。咁呢度仲有一個窗呢個窗咧可以起到一個通風嘅一個效果啦OK， 咁再嚟睇翻我哋客廳嘅呢個位。呢個客廳呢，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得到嘅就係睇翻佢幾塊磚1、2、3、4、432 3.2米嘅一個開間咁樣佢就嗰度縮咗入去啦，係嘛咁整個開間嚟講，我哋睇落呢個咁大張嘅一個梳化放喺度，仲有茶几呢，咁我哋仲有一個咁闊嘅一個過道係非常之 OK 嘅個空間嚟講咁呢度電視背景牆呢，都做實咗有一啲吊櫃咁上晒牆㗎啦咁到時睇翻大家買過嚟嘅話，係想擠翻啲咩嘢佈置一下，咁都係一個溫馨嘅小窩OK， 出到嚟我哋呢個陽台呢個陽台呢，闊度大概係1.2米到啦，咁但係嚟講呢度呢就伸咗出嚟，咁大概佔咗有一間房，嗰間房嘅位置啦，咁就變成咗呢個陽台就做咗長咗好多啦。咁如果衫褲唔多嘅話，咁我哋可以就晾喺呢一個區域，咁嗰邊呢就唔影響一個採光同埋一個視覺效果啦，係嘛？睇翻呢個業主嘅安排呢，都算係好 OK 嘅喎呢度仲有一間細細地嘅房咁我哋睇到啦，呢啲櫃呢全部都係安排好晒嘅，到頂嘅一個衣櫃哇啲材質都唔錯喎咁呢個應該就係細路哥
用噶啦，呢間房啦，嗱，咁就做咗一張碌架床啊，咁外面咧呢度就係一個窗啊，冷氣機都係格力嘅啊，1級能耗慳電啊。咁嗱，頭先我哋睇到啦，嗱呢度開始咧就係裡面嘅一個櫃啦，呢個位置開始係嘛？咁外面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呢個鞋櫃啦，玄關櫃啦，放下鎖匙你睇下啊，咁然後再堆翻啲雜物咁樣係嘛 ？OK， 三房，我哋睇下佢嘅三房到底有幾緊湊咧？嗱，咁我哋睇到呢一度啦。咁佢呢個咧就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咁下面咧就有一個儲物空間啦，嗱有拖櫃，呢啲拖櫃都 OK 嘅。咁然後咧，我哋應該嚟講呢個位置嗱，睇睇係嘛，仲可以打開，擠翻好多啲啲被鋪啊嗰啲咁樣嘅嘢嚇。咁然後睇翻我哋呢度都係安排咗一個到頂嘅櫃嘅。咁細路哥可能衫褲唔多嘅話，就係咁樣嘅一個衣櫃仔啦，係嘛，就唔多啦。然後呢度仲有一張俾小朋友做下作業啊、温下書啊 ，OK 嘅嚇。好啦，先嚟睇翻我哋呢個公共洗手間先。呢個公共洗手間咧，你話佢大就唔係話好大嘅。就得翻3個零方嘅啫，即係大概係40尺到啦，睇翻呢度一個洗手盆，咁樣鏡櫃，咁樣安排咧，其實都 OK 嘅。咁我哋依家睇到嘅話，就係話佢係冇做乾濕分離啊嘛。咁淋浴區咧就喺呢個位置嘅。咁喺呢個位置嚟講，其實我覺得個人嘅一個意見啦，其實呢個馬桶咧，個坐向咁樣嘅話，我就覺得就差啲啦如果係講話唔係話肥屍大隻嘅嗰種體型嘅話，咁將呢個馬桶嘅坐向調翻轉嚟，咁樣向法嘅話，可能會更加好啲嘅咁樣咧，咁嗰邊咧，如果係 OK 嘅話，係可以做翻一個乾濕分離，咁就 very good 嘅啦。但係就冇10全10美嘅好，又嚟睇翻呢間主人房。呢間主人房咧，俾我嘅感覺咧就 OK 嘅，都夠大嘅。你睇翻下，佢呢度咧係放咗一張1.8嘅床。1.8嘅床嚟講，佢仲可以做到3邊落地，但係呢邊落地其實講真嗰句就比較唔現實啦，係嘛？咁但係如果講真嗰句我哋如果係放1.5米嘅床嘅話，咁呢間房咧個空間係綽綽有餘嘅，做到3邊落地，嗰邊再放一個梳妝台，直情係 very good 啦。咁你睇下我哋整個落地嘅玻璃窗，咁望出去咧係我哋花園內園嘅一個園景嚟嘅。咁我哋目前呢個咧就係南向嘅一個景啊嘛。咁啱好依家嚟講係幾點4點零鐘啱好個太陽依家準備差唔多5點幾咁樣就要落山啦。咁啱好呢個西斜咁樣曬過嚟咁呢個位置都唔算話太差咁呢個陽光光線各方面嚟講 OK 冇問題，係嘛？好啦，咁我哋呢個單位簡簡單單就已經睇完㗎啦。咁目前嚟講呢個單位幾錢呢？講你都唔信紅本在手78個方3房單位46.8萬。咁46.8萬喺好多樓盤裏面咧，根本就買唔到3房咁樣嘅一個戶型而且呢度咧仲屬於係萬達、益田同埋吳悅廣場3個商圈嘅中心點。咁肯定呢度咧離益田假日係最近嘅，
咁我哋呢個樓盤喺側邊嗰邊咧，咁我哋頭先可以睇到嘅。咁我哋可以喺呢度望出去，我哋可以睇到咁嗰個方向咧就係翡翠山嘅嗰個公寓嗰個同埋嗰個華美達酒店嘅嗰個湖景嗰度啦。咁你話咁呢度行出少少，再過到去嗰邊，益田假日有幾近呢？係咪啊？咁大家如果講話40零萬買個咁樣嘅溫馨的小窩3房單位，你覺得會點呢？你覺得呢個價錢又吸唔吸引啦？仲係花園社區呢個屋苑呢，亦都係即係話係16年底交樓嘅。咁你所以話其實時間都唔算話好長唔似得有啲比較舊嘅樓盤嘅咁好啦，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記得 WhatsApp WeChat 電話24小時 on call 嘅。咁我哋下次見。